大家好，金融市场而家节奏好快，上午发生嘅事咧，下昼可以反转晒。嗱喺讲任何嘢之前，我觉得有一个观念系好重要嘅。当个市场表现好 dramatic，好反复，而反复嘅速度好快，幅度好大，我哋咧切记就咁一句咧，市场好唔理性，然后就将单嘢 dismiss 咗佢，唔当系一回事。 呢一个咧系好危险嘅市场咁样样咧，即系话俾你听波幅好大。咁点解波幅好大咧？就系、是、因为金融市场某个环节系有 dysfunction，即系 dysfunction 叫咩？咧？即系叫失调或者有 d i stress。 呢一啲嘢咧，系可以幾日貨仔就冇料到完晒事，冇事發生都得，亦都有可能咧，係自我實現、自我增強，即係產生一個 positive feedback 咁嘅狀態，係越滾越大嘅。正如二零二零年 c o v i d 嘅時候，嗰個市咁癲，事前係冇人會知道嘅。油價大家仲記唔記得咧？喺二零二零年四月嘅時候，嗰陣時咧就平時係六十幾蚊嘅。 好快跌到去三四十蚊，嗰時候嘅波幅都係好大嘅。嗰時候咧，好多人喺二三十蚊油價嘅時候咧，話嗰啲石油好平好抵，低級石油長線投資，結果個油價就係負四十蚊俾你彈咯，斬晒所有人先升翻嗱。所以尊重市場同埋風險咧，先至係可以喺市場長玩長有。而家呢一個 weekend。 Black now, Black Good evening. Today is Black Monday, the day the Dow dropped more than 500 points, the day the Dow dropped more than 22%, almost double the rate of the Black Monday that signaled the beginning of the crash of 1929. But this crash of 1987 is not just an American experience. Around the world, stock markets fell faster than a skydiver without a parachute. The panic starting in Tokyo this morning while the West slept. One cause of the sell off was reaction to last week's 236 point drop in the Dow. The result, the Nikkei average was down 260 yen. Then, like a plague, cell fever headed west. In Frankfurt, fears of higher interest rates in the U.S. triggered the drop there. In two and a half hours of trading, the Commerce Bank share index fell 132 points. In London, an even larger drop. The British market, trying to cope with Friday's national computer failure, was thrown into a near panic. The result? The London Financial Times index down more than 183, the biggest one day drop in Britain's history. Proof, as Alec Roberts reports, that the panic hit a fevered pitch. From the opening bell, the market was in free fall. After last Friday's record 108-point loss, analysts had expected a rally. Instead... Uh, every, it's a panic, everyone's in panic. Everybody we're trying to find a bottom. We're trying to, you know, I'm, as a floor broker, I, I see stocks trading 10 points below where they traded Thursday, and I'm saying, this has, be, this has to be the bottom. And then they trade five points lower than that. By noon, the market was down about 150 points, the tape delayed by more than an hour. But it only got worse as trading brokers struggled to cope with a blizzard of sell orders. New Mexico, we also want you to do. You to buy. Since the market hit a high of 2,722 last August, it lost 17.5% of its value to 2246 by Friday, and another 508 points today. More and more analysts believe that the bear market is here to stay. It's not that the economic news is so much worse. In fact, some indicators are showing unexpected strength. It's the psychology that's changed. While for five years investors have looked at the economy as a glass that is half full, now they're seeing it as half empty. Reasons for the decline have been floating around for months, an accident waiting to happen, according to one analyst. Renewed inflation fears with a decline in the dollar, rising interest rates, and huge budget and foreign trade deficits, a nation living for too long beyond its means. The results of the decline will hit millions of people in their investments, pension plans, their mutual funds, and eventually every segment of the economy. Higher interest rates, for example, will hurt the housing market.

一齐重温当年停市同复市嘅情况啦！各位观众，今日本港股市开始停市四日，系成为最近全球股市下跌之中唯一停市嘅市场，亦都系本港有史以嚟因为股价下跌而需要暂停股票买卖。 我哋首先睇下过去一段时间全球股市嘅走势同埋港股下跌嘅情形。本港股市喺近期已经出现调整，喺上个星期五个交易日当中，恒生指数已经跌咗接近一百点，到到琴日，本港股市一开始就出现庞大嘅抛售压力，恒生指数全日跌咗四百二十点，跌幅高达百分之十一。 二三線股嘅跌幅就更加大，平均係跌咗兩成到三成，部分嘅股票仲大跌五成以上。喺琴日全日嘅跌市當中，以上市公司嘅總市值七千億元計算，琴日一日之內上市公司嘅面值損失大約係七百億元。本港股市琴日嘅大跌市主要係受到美國股市嘅下跌所帶動，美國股市喺十月份已經開始持續下跌。 喺上個星期三，紐約嘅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係跌咗接近一百點。上個星期五更加係跌多超過一百點。本港股市喺琴日大跌市之後，美國股市嘅跌幅就更加驚人。紐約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跌咗五百點，跌破二千點嘅關口，跌幅係達到兩成，打破咗一九二九年大衰退之前一日之內最高嘅跌幅紀錄。 由於外圍嘅市況出現咗恐慌性嘅拋售，香港聯合交易所為咗等市民有時間冷靜落嚟，全面了解股市嘅情況，喺今朝早開市之前就決定本港股市暫停交易四日。今日全球股市一齊下跌，好多人都話係受到美國股市大跌嘅影響。咁美國股市下跌嘅原因喺邊度呢？同時全球股市下跌係咪意味住會出現一次經濟大衰退呢？

好多散户而家投資嘅基金，而基金呢，為咗應付散户嘅啊誒要求呢係要將佢哋嘅手上嘅股票賣出去套現，亦都係呢一個啊、呃、人心惶惶，因為最近呢誒個股市已經係做得唔係幾好噶啦，所以好多人呢，就諗住以前賺咗咁多錢呢不如呢就賣咗佢就算數啦。呢幾個因素之下呢，令到美國股市呢，琴晚呢係狂瀉嘅。 联交所开记者会解释停止决定。哦、四日呢呢个呢系一个正确嘅决定，因为呢，如果假如呢件咁嘅跌法呢系上个例星期二发生嘅话呢吓、啊，就可能啊会导致呢就好不幸，因为呢当时嘅人呢冚唪唥咧都系啊冇准备嘅，所以呢，现在四呢四日呢唔系话可以能够阻止得嘅事跌，不过呢。 Uh, I don't think that it's any smaller than the Hong Kong plummet. Uh, I mean, it's comparable. It's all over the world. I mean, uh, you can say whatever you like, you know. So, uh, well, you see, the idea is that the same girl, you can say she's pretty, you can say she's ugly. I mean, it doesn't matter as long as she's healthy. I really don't... <laughs> <laughs> 記者會期間，一個澳洲記者質疑庭事係唔係涉及李福兆嘅私人利益。What are you Well, what's your name? I want your name first. I'm, I want your name and your address right now. You are alleging that I've, I've infringed the law. Yeah, you you, you hate? did. Hate? No, of, of course I have not. You said okay. you, I have. What is your name? You, you've got to give me your name, otherwise you are irresponsible. I'm going to give you a read right now. Look, you got to be polite, huh? Give me your name. Come on. Come on. Give, Come me right give me your name. Right now. Give me your name. well then why are you so responsible why are you so responsible come on 点解个市场突然间癫咗呢嗱除咗喺前几日我哋讲啲日元拆仓之外呢就系、是、星期五嘅 non payroll 非农就业数字失业率以外地上升去到四点三个 percent 系超乎市场所预期咁而呢个失业率上升有啲咩重要性呢就系、是、触及咗呢一个所谓嘅 sand rule Sam Rul 咧系今个 weekend 第二个多人搜寻嘅关键字。嗱，长期跟呢个 channel 嘅人咧，可能都唔会陌生噶啦吓。呢个概念其实我之前都讲过嘅。Sam Rul 即系话咧，目前嘅三个月平均失业率嘅数值咧，比之前十二个月嘅最低点升咗零点五 percent 或者更加多。一旦触及咗呢个条件咧，其实咧就代表个经济已经进入咗衰退，系已经进入咗，唔系将会进入，系进入咗。 呢一幅图其实系联储局官方网页嘅截图，而家 Sam r u d 呢个指标系升咗零点五三，系触及咗 Sam Rude 噶啦。如图中所显示，灰色阴影嘅部分咧系以往经济衰退发生嘅时间嚟嘅。咁大家会见到箭嘴指住呢啲咧就系 Sam Rude 触发嘅时间啦。每一次呢个 Sam Rude 触发咗嘅时候咧，真系有经济衰退嘅。 嗱，而家系咪咧，仲有啲爭議嘅，咁但系不論係定唔係都好啦，即係呢一個 root 一觸發咗咧，就令到市場咧係非常之擔心，係突然非常之憂慮經濟衰退係會發生，而呢一個咧係令到大市波動嘅另一個出價。啊，呢個係納指一百嘅圖表啦，而家納指每一日係兩三個 percent 咁樣波動，進一步係向下突破咗嘅。 羅、哦、素二千指數亦都係向下突破咗呢個高位嘅區間，所謂嘅 Great Rotation 啊，即係嗰啲咩所謂嘅界別輪動啊，Sector Rotation 咧，暫時宣告失敗。 VIX 波幅指數，啲人亦都稱為恐慌指數嘅一個指數啦。喺星期五最高係升到去接近三十嘅高位，係二零二二年熊市以嚟最高。今日就會講下個市場嘅發展，大家要留意本影片嘅內容係純粹經驗分享同埋教學嘅用途，並非投資建議。大家要小心求證，衡量風險先至好投資。如果大家都喜歡呢類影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最緊要唔好忘記 subscribe 同埋按埋隔離個鐘仔，越多人 like 越多人 subscribe，我就要努你製作同類嘅影片。 嗱，首先講下 Sam Ru。Sam Ru 嘅原創者就係圖中呢一位 c l a u d i a s a m 佢自己呢排都好忙噶啦，因為咧乜人都會訪問佢。 嗱，佢自己咧係唔否認 trigger 咗自己嗰一條三 rule 嘅，咁但係佢覺得而家嘅經濟應該係未衰退嘅，咁但係開始咧向呢一個方向發展緊。而最近嘅就業數字係受到大量嘅新移民同埋咧最近有個風暴嘅因素咧可能會影響到個數字，而導致咧個就業數字可能有偏差。咁亦都有一啲經濟學家喺度爭拗啦。如果將之前所有即係計呢一條 rule 嘅數字咧， 撇除咗四舍五入嘅一啲小數點嘅因素咧，其實條 rule 咧就唔知差幾多個小數點嘅數值咧，就係冇足發到嘅。 嗱，其實我就覺得無謂爭辯，我做個比喻啦，即係而家嘅狀況咧，就好似一個人，佢有血糖高、有血壓高、膽固醇高、又食煙，諸如此類，並且咧開始有心口痛噶啦，咁佢可能咧真係未心臟病發嘅，心臟病發嘅風險非常之高。如果你唔治療，即係你食藥又好、通波仔又好，etc，即係總之你乜都唔做嘅話咧，心臟病發嘅機會就會好高。 或者情况更衰咧，你 Even 做咗嘢咧，其实个心脏病发都系 inevitable 啊，即系都系无可避免会发生。目前就系呢个状态。嗱，市场而家系 over react 啊，定系真系嚟了咧？好多时候系事后先知嘅。投资者一定要明白嘅系咧，目前呢一个局个风险咧，就比之前讲几个月，即系四月嗰啲咁嘅 pullback 啦，个风险系高咗好多嘅。 嗱，四五月嗰陣咧，我哋就冇乜懷疑嘅，我哋就都幾牛下嘅。就因為嗰時候係冇乜壞嘅跡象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啦。嗱，雖然實際上係咪真係壞真係唔知嘅，咁但係咧壞嘅證據確實係多咗好多，成個市場嘅氣氛係逆轉咗嘅，嗱風險就大咗好多。風險大，我哋做嘅嘢就係控制風險。嗱，我唔係太中意預測太多，我亦都可能會估錯嘅。嗱，如果你要我估一個後續，我覺得最有可能嘅發展嘅話咧。 我就會認為之後嘅市場會對經濟嘅數字係會比而家更加敏感即，即係個市場嘅主調將會咧不停有衰退同埋復甦，即係或者係叫做走出陰影，即係呢兩個位置之間 flip 嚟 flip 去，即係之後咧你好 likely 會見到市場咧係會不停轉標嘅，咁所以咧。 个市场嘅波幅系会保持好大，嗱、嗯这个股市咧好似头半年咁样样，高冇升平，即系大家冇脑，日日买咩咧，分身 seven 买 AI 股高高高嘅日子可能已经过去咗啦。嗱、嗯，讲翻立字啦，之前我讲过红色 box 呢个支持位啦，咁我自己咧都曾经即系做咗一啲仓啦，吓期货啦，就搏咗反弹。 咁真係反彈咗一日呢。我之前講咗，喂喺呢啲地方剔咗啲 profit，即係嗰日我朝頭早講完係升咗一啲嘅，跟住之後呢，一開始又好快呢，就 reverse 翻落去咯。嗱喺呢一個呢，我之前都預計咗嘅一個阻力嘅位置上唔到之餘呢，仲有一個咁大嘅反轉。嗱我做法係平倉嘅，有兩個原因，第一一啲好嘅走勢呢，你應該係波幅收縮嘅。 喺嗰个时候咧，系不但止冇波幅收縮，甚至咧 VIX 嗰啲都系上紧嘅。呢啲波幅不断上升嘅情况咧，系风险提升嘅情况嚟嘅。第二就系呢个系罗素二千指数嘅期货。但罗素二千指数理应最受惠减息嘅。喺星期四我做法就系、是，其实我就乜都唔睇噶啦，我就净系睇住只罗素二千指数。即系我认为咧，如果短线最强嘅罗素二千指数，大家揞住右手边呢两支笔，其实佢系最强嘅。即系如果呢只。 短線最強嘅都唔得嘅話咧，成個市應該都唔得噶啦。嗱，早市咧佢真係曾經嘗試再做一次突破嘅，咁但係咧就其實好快就急速拉回翻啦。咁我自己之前喺 channel 都講過嘅，我之前做咗好多 call 啦喺上邊，即係 FOMC 嗰一日 take 咗 profit，剩低嘅倉位就繼續倒啦。咁其實叫佢咁樣跌咧，穿咗呢啲位咧，我咧就平倉離場噶啦，嚇，因為呢啲位穿嘅話，即係呢個突破係肯定失敗噶啦。咁呢一個咧，我喺自己個 channel 裏邊咧係即時有提及嘅。咁見果後。 真係跌到阿媽都唔認得啦嚇！嗱，呢個係 b o o l trap 嚟嘅，三爬兩步咧就已經係跌到去之前四五月個起步點。嗱，其實唔單止羅素二千，其實各大指數大量個別嘅股票咧都係跌翻去之前四五月最初嘅起步點嘅。之前領到嘅半導體界別嘅股票咧走勢甚至更壞，係跌翻去四月底嘅低位咁滯嘅。 S.O.X.X 呢只係半導體 ETF 啦，咁我用 S.O.X.X 講啦，就唔用 S.M.H.，因為 S.M.H. 似乎權重 i n v i d e r 太多啊，冇乜代表性啊。S.O.X.X 呢只半導體 ETF 咧，四個星期其實跌咗兩成三咁多咯，即係睇啲新聞係講佢跌咗去 Bear 松嗰度嘅。嗱呢一個咧喺相對高位跌咁多咁急，幅度咁大呢一啲情況啦，喺之前嗰啲紅市開端啊。 c v i d 嗰啲时候先至会发生咯，吓 <laughs>，今次系咪真系唔知啊？即係可能跌到呢度蛋都唔頂，但系即系呢啲真系要小心啲咯。尤其係呢张相真系非常之唔老礼咯。我喺自己 channel 度讲好多次，因为實在太多人问 Nvidia 咯。而家只要喺 Interactive Brokers 有個 account 并且 account 嘅资产净值超过十万美元，而如果存有多于一万美元嘅美金咧，就会有四点八三厘嘅利息，比起好多券商或者银行嘅利率系仲要高好多嘅。 i n t e r n e t Brokers 亦都可以用低至一千蚊美金嘅入场费咧，系可以直接买到美国国债嘅，更加系可以投资世界各国唔同地区嘅股票市场，例如最近非常表现好嘅日股同埋印度股市，你利用 i n t e r n e t Brokers 咧就可以直接买卖，十分方便。 除咗债券、股市之外 i n t e r n e t Brokers 亦都可以投资期货市场。大家只需要有一个交易嘅户口喺 i n t e r n e t Brokers 度，就可以利用各种不同嘅资产去建立一个最适合自己嘅 portfolio。如果想知更加多 i n t e r n e t Brokers 嘅资讯，可以 click 画面上面嘅链接，或者点下面 description 嘅 link 去了解更加多。大家只要 click 入去，就算乜都冇做过，已经系对呢一个频道有一个好大嘅支持噶啦。我会咁讲，真系认真嘅。呢一张相系真系一个警号嚟嘅。 如果真係衰退嘅話咧，呢一張相係將會成為經典，講好多年嘅。Nvidia 係勁嘅，我都覺得之後咧佢會再創一個更加高嘅新高，係好有可能嘅。咁但係要注意，歷史上無數例子話俾我哋知咧，股王咧係可以跌五至六成先，然後咧先至係創新高嘅。好多人問鬧唔鬧得，甚至好多人已經鬧咗，即係我會咁講咯。正所謂 When the time comes to buy。 You won't want to 嗱，即系咧，我讲长线投资啦吓，真系最值得买嘅时候咧，就系冇人问、冇人想买嘅时候。咁而家咁多人问，或者咁多人做咗，即系讲笑咁讲啦，直播率真系唔系高咯。实实在在，成个半导体 ETF 嘅走势系坏坏地咯。而家 Nvidia 呢个支持位啊，啊之前讲过呢一个位咧，系试第三次，正所谓事不过三啦。仲有星期五呢一个反弹力真系唔系好强，咁我就觉得风险系大嘅。 嗱，即係喺呢位買啦，你有可能會贏，咁但係咧，我認為調翻轉輸嘅機會亦都係好大。我覺得太有共識嘅嘢，甚至有啲基金經理公開講，即係忍痛都唔沽噶啦，揸住 Nvidia 同佢死過嘅話咧，咁我自己就會選擇小心啲咯。 目前呢個支持位，如果守唔住嘅話啦，下邊望就係即係呢啲位咯，九十五蚊，即係九十五蚊呢個都頂唔到咧，再落去就係七十六噶啦。嗱，搬到睇 ETF 咧，相應而家調到去呢啲位置咯。咁所以去到七十六蚊呢啲位，千祈唔好奇怪咯。然後講國債啦，兩年嘅債息急速直線跌落嚟嘅。嗱，上次出現呢個狀況啦，係二零二三年銀行危機嘅時候出現嘅，吓，即係有事先至會跌到咁急咯。 我自己就覺得咧，要觀察後續嘅發展，因為跌得好急，幅度好大咧，唔多反彈嘅話，歷史上咧就好似紅色呢啲 high line 嘅地方咁咯，真係咧衰退嘅時期咧，先至係會發生呢啲狀況咯。即所以之後咧，啲債息反彈翻上嚟，反而係冇咁驚。如果呢啲債息咧再進一步大跌，真係要擔心嘅。即係雖然有人話債市咧睇錯咗好多次，咁即係我哋細個咧係聽狼來了嘅古仔。 O.K. 即係有時咧，呢啲嘢係科 o 啦，有時係堅嘅。我哋永遠唔知邊一次係堅嘅。從風險管理角度嚟講咧，我哋寧願係有殺錯就冇放過。 跟住咧就係日元嘅拆倉繼續啦，途中係日元期貨嘅圖表，咁我 channel 裏邊有好多朋友係 long 咗日 yen 啦，佢哋賺咗好多，啊。先恭喜佢哋啦嚇。咁、啊、我就會用翻呢一個哆啦 yen 嘅圖啦，大家可能會熟悉啲。原本咧我就估喺呢啲一五零啊一五二呢啲大位會九前下先至落嘅，咁點知係 pull b c 少少三幾日咧就已經係直線再落翻，即係表示咧呢啲拆倉係非常之急咯。仲有點解咁急咧？就係、是、入央行喺星期三嗰個加息喺市場以 外嘅，即係市場咧覺得日央行咧即係都係講下，冇乜真係實際行動。咁點知佢真係 hockish 到超乎預期，咁令到呢一單嘢咧配合頭先所講嘅一系列嘅因素咧，就急速直線落去避險嘅貨幣咧，仲有瑞士法郎啦，瑞士法郎呢啲都係大漲嘅。咁我自己就做咗瑞士法郎嘅長倉啦，喺呢啲地方開倉啦，獲利非常之豐厚。咁但係咧，我自己會咁睇嘅，睇住自己嗰啲瑞士法郎嘅倉位漲咧。 仲要一日漲咁多咧，即係咧，其實所有風險資產咧係避險嘅情緒非常之強，甚至係開始有啲 p a n i c 嘅情況。呢、這、一個就要好注意啦，panick 咧即係恐慌啊，係會自我增強嘅。Covid 嘅熔斷就係呢一個狀態咯。 而家嘅程式盤、t r e n following 嘅盤係好多，甚至咧就講緊之前嗰啲日 yen carry trade 嗰啲倉位擠擁嘅程度係唔知三個定四個 trillion，係近四五十年最勁咁樣樣咯嚇。咁、嗯、所以呢一啲狀況一 u n 彎嘅時候咧，如果係有 positive feedback loop 嘅話咧，有時候係會差到難以想象咯。 咁其實都唔使想象噶，你見到日經指數呢個咁嘅走勢，即係呢一個位，我啱啱就係去日本旅行咯，就去咗兩個禮拜，就跌咗兩成，係好癲咯，直線落去咯。如果你哋都有睇 r e g a 誒、啊、美股焚化爐 Kelvin，即係我喺佢個一級交易節目嗰度都講咗咯，即係日經嗰啲走曬咧，有時、那個。 調整啊，或者下跌係會直線嘅咯，就唔好預咗佢好似啲美股咁咧，即係好多時候跌到咁上下會打一彈啦。即係其實咧，美股都跌得急嘅話咧，日經就你唔使諗噶啦，真係非常之危險咯。仲有就係呢一個咁嘅跌幅咧，係自從一九八七年以嚟。 即係個股災以嚟係最勁嘅跌幅嗱，即係呢啲咁嘅跌勢咧，就算唔係熊市啊，即係佢要療傷都要一年半載以上咯，呢、这個真係要小心下嗱，即係都係嘅，之前呢啲位講真係冇乜人聽嘅，輕言搶先投資係要 think twice 咯。另外 Bitcoin 咧，原本都以為 OK 嘅，即係去到呢一度我都覺得嗯揞住呢一邊咧。 即係嗰陣時候，淨係呢一度咧，我都覺得呢個走勢係 constructive 嘅。但係咧，當風險資產嘅走勢急轉直下咧，佢穿咗途中，即係我 p o n t 指住呢個黑色線呢一個支持位咧，其實成個走勢就 flip 咗噶啦，由之前 bullish 咧就變咗做 bearish。首先個 pattern 咧，即係呢度唔上嘅話咧，你就會變咗真係一個 lower high 成 lower lows 嘅一個下降嘅趨勢咯。仲要個價格。 系穿晒啲移動平均線，trade 咗喺呢啲移動平均線下邊咧，就變咗一個移動平均線紅排列向下，價格喺移動平均線下嘅一個紅嘅技術走勢。嗱，如果呢一度咧六萬都頂唔到嘅話啦，下邊就係五萬三。嗱，咁呢度穿埋嘅話，就真係四萬幾件噶啦。OK，即係我就覺得咧，Bitcoin 呢一度真係要睇大市咯。各個風險資產持續係有啲 stress 嘅話咧，Bitcoin 係唔會好嘅。 Trump 做唔做總統咧？短線上、短線啊，係改變唔到呢一件事嘅。長線佢可以升到好癲，都係嗰句咯。就好似頭先講 Nvidia 咁，喂，佢做股王之前可能跌六七成嘅，你頂唔頂得順先？即係唔長,長線投資，我真係冇意見嘅。咁但係你做呢一單嘢咧，你一定要有計劃，你要預咗可能會有啲咁嘅走曬咯。即係我唔係話一定會發生啊，即係你預計咗呢一個係一個可能性。 即係唔好咧，單嘢去到真係跌到六七成啦，跟住你開始 panic 啦，走去問人點解？即係我成日都係咁嘅。Inbox 咧，譬如之前個 Bitcoin 去到萬幾，你先問我點搞？喂，大佬，我點知點搞咧？你之前六萬買，我我點答你點搞咧？即係所以交易啊，或者投資啲嘢，你事前即係。 做倉之前計劃咗係好重要嘅，即係譬如之前頭先講嗰個指數啊嗰啲咧，羅素二千又好，立指又好，即係就算我做嗰個 trade，即係啊真係 pullback 啊唔成功啊，甚至可能失敗，因為我之前 plan 咗啊嘛，其實就嗰啲嘢我會 expect 咯，即係譬如嗰啲 trade，即係你進咗場。 啊，知道係咩位 exit 嘅，咁就算你驚少咗啊，或者你有 loss 嘅話，其實係冇嘢會好損傷咯，係呢個係正常嘅咯。你做 trade，你做投資，一定係咧，即係有時候你會好 successful，有時候咧你真係會有啲唔係太成功。咁你最緊要就係將唔成功嗰啲 trick 咧，你盡快斬斷佢。OK，就將你勝利嗰啲即係 s tricks 啊，即係連贏啊，就儘量係延續。咁呢、這個。 你就會有一個好嘅回報咯，嚇，OK 嗱，咁講翻個市啦嚇，金就其實調翻轉嘅，即係雖然咧，即係金就係金啦吓，即係 Bitcoin 就係 Digital g 大家性質都係儲值嘅，但係咧就我會見到金喺呢一波咧，其實咧就喺拆倉潮嘅時候係企得住嘅，呢、這個 chart 我就會見到係 constructive。 啊！大家要留意咧，金嚴格嚟講咧，其實都算係風險資產，OK？唔係避險資產，因為歷史上咧，當有嗰啲 panic selling 啊，即係嗰啲即係基金被 margin call 或者點樣樣咧，即係崩盤有危機嘅時候咧，其實真正避險嘅資產係只有國債，通常係只有國債咧去到最差嘅狀況嘅時候係企得住嘅。咁所以國債係避險資產，金就唔係嘅，因為金去到最差嘅時候，佢都係會俾人劈到阿媽都唔認得嘅。 咁但係我就估呢個時候咧，就未去到最差、最 panic 嘅時候啦。Number one，第二就係、是、即係我哋而家有個衰退 theme，就炒大劈式就非常之利好黃金嘅。喺呢一個一加一減嘅情況之下咧，可能個金就係咁企喺度咯。而其同咧就代表經濟強度嘅資產嚟嘅。大家見到呢幅圖，其實咧就。 會見到市場對於經濟嘅睇法就真係喺呢一個五月中至六月咧就 flip 咗啦嚇，由原本樂觀就變咗做悲觀。嗱呢啲資產其實都幾 real time 嘅嚇，你會見到咧，其實六月嗰啲經濟數字咧一出越嚟越弱嘅話咧，佢就一路向下嘅，又都係嘅，開始出啲 lower high 線條 support 啊，即係一啲一。 頂低於一頂去到支持位死撐嘅情況咯，呢一啲係一啲 bearish 嘅走勢，通常呢一啲咧即係預示咧呢啲位好有機會未來即係。 再進一步冇任何改善嘅話，即係冇 break out 翻呢啲位咧，打破翻呢啲咁嘅趨勢，就會好有機會係進一步向下嘅。咁呢啲走勢咧，就令我諗翻喺二零一九年啊，富油價之前都係嘅 lower highs 前做 support。我之前啲影片二零二零年講過呢一單嘢嘅，即係所以即係專家嘅意見還專家嘅意見，你信唔信？還信唔信？我哋睇各資產嘅走勢，就真係講緊一個經濟弱嘅一個 scenario。 如果每一個資產都行同一個方向嘅話，呢、这、一個係要重視嘅，即係佢最後會唔會 fit 你啊？會唔會之後大反轉係一回事，但呢一刻你就要尊重佢咯。嗱，我自己就保持 open mind 嘅，即係你都可以 cut o n out argue，情況可能唔係咁差啫。 即係舉個例啊，垃圾債，例如圖中呢一個 HYG 嘅 ETF 就係垃圾債 ETF，佢仲喺高位嗰度喎。咁嗱，其實喺星期四、五咧，你都會發現咧，佢開始唔係好跟國債走曬咯。以前佢會跟嘅，即係債息跌咧，佢就會跟住係個息率跌就個價格升嘅。咁但係咧，去到最近星期四、五咧，你會見到咧，國債係升到阿媽都唔認得咧，垃圾債係掉翻轉係向下跌嘅，而且個跌幅咧都算開始多嘅。 經濟敏感嘅建屋股都係喺個高位嗰度咯，嚇咁但係近兩日個跌幅都唔細嘅，都跌得急嘅，仲有隻銀行股跌得好急咯。途中呢一個尾額你都可以賴咧係巴菲特大幅度減持啊，令到市場嘅氣氛突然間逆轉啊，啊啲人跟巴菲特沽貨啊咁，但係其實咧就。 誒其他大銀行都係跌得勁啦。舉個例，圖中呢只 Bells Fargo 啦，咁如果遮住個 ticker，即係大家唔知係 WFC 嘅話咧，你仲以為佢係咪啲半導體股票咯？嚇 <laughs>，所以呢一刻咧，真係唔好再諗 sector rotation 啦。我自己就覺得我自己咧就喺呢個 moment 係唔會 make 一啲好煲嘅 call 啦，即係我唔想做英雄嘅，做英雄唔係我嘅風格。嗱，我覺得金融市場你做英雄真係有一個機會，你係可以贏得快。 但系你亦都有機會咧，係死得更快。最緊要咧係控制風險，細水長流，先至會長玩長遊咯。呢、这个、一個咧就係我喺今日都特登拍條片想講嘅重要嘅信息啦。希望呢條影片可以幫到大家详细大。詳細嘅大市個別股票評論、焦點 watchlist 同埋教學，會喺 p a t r o n c u p t r e a d n g pro 嗰度發表嘅個網址就係 w w w p a t r e o n c o m c h a t r e a d e r 如果大家对期货交易有兴趣，想了解当中嘅教学、交易嘅分享，甚至更加多详细嘅 s e n t i n a l i t c o m m o d i t traders report 多种不同资产嘅数据，好欢迎大家加入 c futures trading 个网址就系 www.cuptrading.net/futures。好啦，今次就讲住咁多先，希望条影片对大家有用，下一次再见，拜拜。